今日我哋試嘅車咧，就係有一段時間冇嚟到香港嘅，佢就係 Volkswagen Caddy。全，你要做咩咧？ Volkswagen Caddy 係 Volkswagen 商用車部，商用車當然係由我嘅呢個司機嚟試啦。你睇我帶晒咁多 friend，又見到呢部車 wrap 到五顏六色咁樣，梗係就知佢唔係商用車啦。保姆車咯，咪唔係屬保姆車咩？差唔多，佢係7座嘅私家車。冇錯，呢部第5代嘅 VW Caddy 咧，其實今次咧佢哋就同呢個 Mr. Man 同埋 Little Miss Crossover 咁啊，整咗個好 colourful 嘅車貼喺外觀度啦。咁但係呢個並唔係重點嚟嘅，我哋重點介紹下呢部 VW Caddy 有啲咩特別咧，好冇？好。Volkswagen Caddy 咧，其實都好耐歷史啦，超過40年。咁第3代同第4代都嚟過香港賣，呢部咧就第5代，響舊年 Global 推出，今年咧就已經嚟到香港啦。無獨有偶咧，我哋啱啱先試完咧同品牌嘅7人車，叫 VW 嘅 Touran， 咁啊其實都幾似喎，兩部車都係差唔多 size 啦，都係叫做5+2嘅座位佈局啦，咁啊價錢咧都係差唔多，咁咪自己人打自己人？可以咁話，但係講其實唔係嘅，因為佢 Volkswagen 咧就係分開私家車部同埋商用車部 ，Volkswagen Caddy 咧就屬於商用車部 ，Touran 咧就屬於係私家車部。咁啊嚟到香港嘅身份啊，更加分開獨立啦，因為其實咧商用部同埋私家車部咧係兩間唔同嘅代理嚟嘅，咁所以咧其實係追殺啊，唔係自己人打自己人啊。咁啊其實咧呢部車咧喺 Global 都賣得好好下喎。係啊，冇錯啊，據廠方嘅數據咧超過370萬部，因為都係平靚正作即係掛帥啦。唔知第5代係咪又守得住呢一樣嘢啦？我哋即刻逐樣介紹俾大家聽下。我哋先介紹下個外觀先啦，同上一代咧真係完全唔同咗樣喎。冇錯，尤其是個泵把，你自己接唔接受到呢個泵把咧？呢個泵把咁樣，好似佢叫蜂巢式嘅設計啦，穿晒窿咁樣啦。我之前睇廠上咧，如果淨白色車身咧，第一眼有啲唔慣嘅，但係望下咧，佢襯埋呢個叫即係簡潔少少設計一條式嘅鬼面罩，加埋一條尖尖地嘅頭燈咧，望下又好似都 OK 喎，有啲似機械人，起碼唔會全部一模一樣樣先，一眼認到佢先啦。係啊，之前嘅第3、第4代咧就好典型嘅福士設計啦，六角形啊，起晒角啊。而家今代咧完全變咗係佢獨立一個外觀。咁先交代下 Caddy 有幾多個版本先啦。咁啊嚟香港咧就叫做有一個電油版，一個柴油版啦。咁啊柴油版咧，咁啊顧名思義咁，梗係一講柴油大家都知啊，就係商用版嚟嘅。咁啊得5座嘅啫。咁啊如果電油咧就一定係7座啦，叫 Caddy Life。咁啊7座咧就有長陣同埋短陣，咁就係電油私家車版嚟嘅。咁我哋今次試呢部咧，就叫頂級版嘅啦，長陣7座版。咁佢個外觀個設計咧，車頭雖然好唔同樣啦，咁但係佢個車嘅 shape 咧，其實都保留住 Caddy 嗰陣味嘅，即係有個長長地嘅車頭啦，有個 box 嘅車尾啦，咁啊四方方咁，咁啊一樣有頂架啦。我自己幾中意佢嗰條新設計嘅18寸鈴嘅，即係起碼望落去個感覺咧，即係有啲嘢睇下，唔係咁一望落去就商用車咁咯。揀得 Caddy 嘅車主咧，大部分都係貪戀佢呢個車尾箱嗰個儲物空間嘅，咁啊所以咧我叫阿全嚟表演，唔叫好多嘴又冇乜力嗰個，你知邊個㗎啦？大家揾下佢啦。嗱呢條片咧又有機會啦，Lawrence咧，快啲講啦！咁啊呢部係長陣版啦，長陣版個車身長度去到差唔多有5米咁滯，咁啊唔同嘅地方係爭邊度咧？阿全？就係呢個位，如果你係短陣咧，呢個位會縮咗去啦，細咗啲啦。咁據廠方講咧，其實裏邊嘅座位空間就差唔多嘅，只係呢個位縮咗埋去咯。即係你喺7個人嘅情況之下咧，一樣可以擺到嘢，擺到2個大篋都輕輕鬆鬆，完全冇問題。咁啊，你想再多啲地方，即係由家庭或者商用兩用咧，完全冇問題。阿全表演。首先咧，最簡單當然就係可以拍低就張凳啦，就咁接咗第3排啦。咁其實已經好好用㗎啦。再你嫌呢2嚿嘢頂住咧，其實原來話可以拆出嚟嘅，佢聲稱可以好輕鬆喎。阿全麻煩你咯，點樣示範下可以好輕鬆拆出嚟？已經係輕鬆咗幾次㗎啦，而家再輕鬆一次先啊！就呢個位抽起，掹出嚟。你抽起個好輕鬆喎，跟住攞出嚟啦。唉，點啊？輕唔輕鬆啊？
20零磅啦。咁啊接中排咧就可以4、6分割咁接啦。咁啊椅側邊咧有條繩一拉就可以接埋個椅背啦。咁啊旁邊咧仲有條紅色帶一掹上嚟，咦就可以咁樣反上嚟啦。仲有一樣嘢㗎呢度，係啦，仲有碌棍啊。係啊。咁呢碌棍就係如果嗱就咁拉上嚟咧，就方便上落啦。咁啊空間呢度幾闊，我諗身形半半都完全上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想長期固定咗佢咧，咁佢有個安全棍喺度嘅。呢個安全棍咧就可以 lock 住張凳嘅，lock 住喺呢個位咧就鎖實呢張中排凳，咁啊確保咧唔會彈翻落嚟嘅。咁你睇下而家呢度空間幾大，我哋入埋去。喂，開台麻雀打都仲得啊，爭2隻腳，有冇人打麻雀？咁啊 ，Touran 咧就有電尾門，佢咧就冇嘅，但係佢有趟門喎 ，Touran 冇喎，不過咧就冇電趟咯，但係有電索喎，即係你道門咧閂唔埋嗰時咧會幫佢索埋佢。咁啊，我試第3排，阿全你試中排。我講先啦，第3排咧就2張嘅獨立椅啦，個設計都幾得意嘅，好自己一人一張凳嘅。咁第一個感覺咧幾好嘅喎，開揚感係我試過咁多呢類型嘅7座咧，7+2唔係5+2啦嘅+2入邊咧，算係嗰個乘坐嗰個 position 啦，唔使屈腳啦，空間感好好啦，即係因為佢側邊個玻璃窗好大啦，同埋坐得好高啊，所以變咗咧冇。我高過你啊！我第一次高過阿全啊！咁變咗個視線好闊落，我覺得坐長途車 OK 嘅。如果唔熱嘅話，因為咧呢度係冇風口嘅，即係如果排好啲，有風口喺呢度可以俾少少你嘅。如果開大啲嘅話，係啦，大熱天時嚟講咧，如果呢度有風口咧，就會真係 perfect 啦。咁配備嚟講就冇 USB 插頭嘅，咁但係有2個杯架。兩邊都有4個杯架，後面啲人好頸渴嘅，同埋有個儲物格仔。中排咧，中排有咩配備啊？全中排佢基本上話6、4分割，但係講都係3張獨立剪裁嘅凳啦。坐落去嗰個剪裁其實都幾平下嘅。咁我就中意呢度佢如果坐一個人坐晒埋一邊咧，佢就比較 Touran 就好少少。因為嚟講 Touran 咧就通常黐得好埋個玻璃嘅，坐到好似而家咁樣啦。但係呢架 Caddy 咧，佢就會比較離開個門邊多啲，同埋呢度個偷座位咧可以擺手有手枕，咁就冇乜壓迫感啦。同埋個頭頂位個空間好勁，好勁啊！仲有呢度有個大天窗，咁啊好開揚啦。2個 Type C 插頭，咁同埋咧好得意咧就係佢啲 reading light 啫，輕觸式嘅喎，好似突然間有件嘢好高貴咁啊！雖然後面好窄，有啲窄，但係突然間有件好高貴嘅配備喺度咁喎。咁啊，不過同埋冇椅背嗰個椅背冇咗個雜誌袋喎。要擺嘢就一定擺門邊啦。似翻呢個位就似翻少少商用車格局嘅。係啦。咁啊講到最前排啦，上咗嚟最前排啦。同上一台好唔同喎。係。我感覺咧簡約咗好多，冇咗好多掣啊，即係冷氣掣啊冇晒喎，淨係得啲冷氣風口啦。雖然啊，即係佢一樣係即係商用車難免㗎啦，即係個感覺係膠嘅，即係啲設計全部都好膠嘅。雖然佢粉飾咗少少，但係都係膠嘅。咁但係佢執咗好多新嘅配備落去嘅，例如2個 digital mon 啦，咁啊司機位前面嗰個10.25寸嘅 digital 標板啦，咁啊中控台呢度咧就有個8.25寸嘅觸控屏幕嚟嘅。咁啊，但係要彈嘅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就係佢好多功能鍵咧。都塞晒落去呢個 mon 度，即係例如你無論操控冷氣啦，係啦，就要撳個掣先撳到入去。Auto Start 嗰個又要響呢度，冇個掣要撳入去個 mon 啊。係啦，佢冇原廠導航都唔使擔心嘅，因為佢有 Apple CarPlay，一樣有導航，一樣可以聽歌。咁所以所有功能咧都好多咧都塞晒落去操控嘅時候咧，就個 mon 咧我就略嫌細咗少少嘅。咁啊數下啲配備啊！多功能軚盤有埋轉波撥片、加減波、音響大細啊、轉台啊、voice command 啊，呢度可以撳埋嗰個電子錶板2個圓圈裏邊嘅選項，可以 display 啲顯示啲咩資料啊得啦。咁呢邊又轉埋嗰個頭燈啦，輕觸式同Audi集團嘅，但係個設計個款又唔同啦。頭燈個掣個位，你一唔小
小心一撳咧，隨時撳咗冷氣嗰個，唔係撳咗頭燈。哦，呢個係一般輕觸式屏幕嘅弊病嚟嘅，係啊好容易揩到隔離啲掣嘅。係啦，係咁，但係好難取捨喎，你又要高貴，但係你又話要實體掣嗰種實在咁啊，好難嘅。整體上就睇落去就同後邊好唔同，呢度真係完全唔似一架商用車。係啦，好高級翻新嘅，高級翻嘅。再值得一讚就係佢兩前座中間呢度波棍槽嘅設計啦。你睇得出今代係特登咧，即係為咗增強嘅實用性，多咗好多儲物空間嘅。咁而呢度咧，佢換走咗傳統嘅波棍啦，換咗一個咁細粒，好似麻雀咁細嘅波棍，咁又偷咗啲空間出嚟俾你擺嘢啦。呢度有個兜啦，有兩個 Type C 嘅插頭啦 ，Engine Start Stop 啦，咁同埋我覺得值得讚嘅設計咧，就係佢波棍槽嗰度咧有個兜仔，就俾你幫你擺車匙，好 fit 呢條新車匙嘅設計嘅喎。咁啊用咗新 logo 嘅個車匙啊，咁啊即係佢好似好悉心設計過嘅，佢啲儲物嘅位置有杯架啦，有一個細細哋嘅儲物箱啦，同埋前面咧呢個位啊，標板上邊原來呢個位都可以擺啲雜物啊！我諗可能都少少火 M 嚟嘅啦，拿住塊板咧啲單啊掉咗呢度，拿翻支筆上嚟就響呢個位，都係保留翻嘅設計。但係呢啲通常都係擺啲雜物㗎啦。但係佢個設計幾好啊，好隱藏式，我哋第一眼都睇唔到，即係變咗你撈教咧，你抌落去，但係其實又唔覺眼見到個堆雜物嘅。咁啊，其次仲有咩配備咧？安全設備嗰邊都幾齊全㗎喎。係啊，有11個 airbag 啦。值得一讚咧就 ISOFIX。中排同埋第三排都有，即係你可以生4個細路仔嘅。唯一冇嘅配備咪前排冇電咯，電凳咯，手動咯，高低前後。咁各方面，我覺得即係以呢個 Caddy 嘅 level 嚟講咧，算係有驚喜嘅啲配備。係，即係比起之前啊，即係佢你睇得出廠好刻意將佢推去私家車嗰邊嘅。商用車味嘅味道係少咗嘅。係。冇講咁多，不如我哋試車啦，好嘛？出發啦！試下呢部 Caddy 仔。咁啊，講到性能啦，咁佢嘅性能方面咧，個動力心臟咧，其實都同新版嘅 Touran 一樣啦。咁啊，都係好多福士集團嘅入門型號嗰副啊，最新嘅1.5直4 Turbo 引擎啦。咁但係馬力輸出咧有啲唔同嘅喎，得114匹，低咗1截啦，淨係扭力都低啲喎，220個 Newton meter 喎，低啲嘅，係低都幾多。明明架車大啲嘅，點解會個輸出又會細啲嘅咧嚇？諗緊就係換新 engine就大家都知㗎啦，即係為咗個廢氣排放啦，唔用以前嗰部.4，跟住而家用.5。咁點解呢個低啲馬力就諗關前提啦，慳油啲啦，平啲即係始終係商用底，咁就可能話慳啲咯。其實我哋而家今日咧試車呢一日咧，就都仲未知車價嘅。不如我哋 open question 等大家估下，最尾先揭曉究竟呢架車價幾多錢？即係大家將佢同 Touran 比嘅時候，究竟你覺得呢部車嘅車價幾多錢咧？咁啊，講翻呢部車啦。咁如果德國嚟講咧，佢嘅定價咧係輕低 Touran 啲。咁即係呢方面，我覺得佢可能廠刻意就 set 咗個定位，你平啲啦，咪輸出細啲咯咁咯。咁啊，波箱嗰方面啦，唔使講噶啦，一定係嗰副噶啦 DSG 波箱。咁但係全博士啊，據我所知 DSG 波箱就分好多種嘅。係最早嗰時間就係6速啦，嗰個 DSG 就係響 Golf GTI 嗰時間出嚟噶啦。後來就多咗個7速，就係又係 Golf 嗰代嘅，應該冇記錯就係 Golf 6啊，係應該。大概嗰時間啦，就出咗個7速嘅乾式離合器㗎啦。咁跟住呢個波箱乾式離合器嘅7速波箱就發生咗一件好大件事，轟動全世界，大家都記得㗎啦。咁開始就跟住發展到而家呢一架咧，以我知道啊，我手頭上資料就係香港第一架會用上濕式7速離合器嘅 Volkswagen model 就係呢架啦。咁你講開呢件事就係因為呢件事，大家都對 DSG 波箱咧就有啲戒心嘅。係自從嗰一次嗰件事之後啊，咁但係咧即係廠啊，其實不斷進步嘅。咁啊呢個 DSG 波箱咧，咁啊廠方就話比上一代咧嗰個效能咧提升咗35% 嘅。咁啊，你覺得佢個低扭係咪真係咁好咧嚇？請問呢架車嗱真係
幾十足嘅220，就係低過250嗰個啦。即係比較 Touran 咧，佢個加速嗰個低扭咧係爭咁少少嘅。係。但係夠用嘅，你係當 center driving 係夠用嘅。即係唔係個個買車都攞嚟劈㗎嘛？係咪先？咁人哋即係好多人都係攞嚟代步嘅啫。咁啊，其次啦，好重點要講㗎啦，就係第一次採用 MQB 底盤啦。係。咁啊，確實比上一代咧紮實咗、寧靜咗嘅喎。佢係不爭嘅事實嚟嘅喎，即係個感覺係成個車架係好。成個車架雖然佢個車身係高啦。咁當然入彎一定有啲即係有啲你會 feel 到有少少 body roll 啦，咁但係即係同之前第四代 Caddy 好唔同喎，揸起上嚟。係啊，因為佢廠講咗就係最大嘅改變，除咗用咗 MQB 車架咧，就係後懸掛。之前嗰代咧就係用緊葉片啊，葉片彈弓喎，真係好商用車嗰度啦。係商用車，唔好怪佢係。咁今代咧就 MQB 車架之後咧就改咗後邊用螺旋彈簧啦，同私家車一樣用普通螺旋彈簧，但係都係嗰個係眼軸啊拖順邊嗰個設計，但係都用嗰螺旋彈簧爭好遠啊！我哋而家都覺得個車尾唔會話有種跳動啊彈跳嗰種嘢啦。個懸掛個感覺算係唔錯嘅，即係嗰個 quality， 個 ride quality 係即係以呢個車架嚟計，已經我覺得係合格嘅。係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講開低油耗啦，即係廠刻意將呢代嘅 Caddy 咧，即係降低個油耗咧，都加咗個小技術落去嘅，就叫 ACT，即係 Active Cylinder Technology。咁啊，全博士係咩嚟嘅咧？請問？其實就福斯集團裏邊都用過㗎啦 ，Audi 稱之為 COD Cylinder On Demand，即係響簡單嚟講就係低負荷時間，佢會有2個氣缸嘅活化。同埋佢嘅供油點火都會停晒，咁啊即係熄咗2個缸咯。係啦，咁啊會慳油啲咯。run 一下呢部車先，即係我啊問讀者呢部車值幾多錢啊？阿全博士，你覺得呢部車值幾多錢啊？有啲精神分裂嘅。係。而家坐喺前面揸嘅感覺咧，其實真係好一架好私家車 MPV feel 嘅，同埋啲設備啊啲嘢都唔錯嘅。呢架車。哇！如果睇呢個淨係我揸嘅向前座感覺啦，接近30萬都值嘅。但係中後排咧，始終都有啲商用車嘅味道啦。張凳啊，嗰個接合方法都係好傳統歐洲車，唔係咁 user friendly。都係趟門佢冇電動啦，同埋佢拉到盡咧，佢 lock 嗰下咧就係有少少模糊個位，兩邊趟門都試過，咁就要 make sure 拱曬道門 lock 咗。即係開呢度趟門嘅時候咧，你太過心急咧，可能佢未 lock 得實咧，佢如果你企喺斜路位有啲危險嘅，即係佢會上翻落嚟嘅。我自己覺得佢個 driving position 咧，俾我估唔到啊，係即係竟然好過 Touran， 咁但係力嗰方面咧又唔夠 Touran 好喎，咁但係佢個空間感咧又好過佢喎，即係好分別嘅。但係你話操控感當然都係 Touran 勝少少啦，始終佢車身高，即係高都係一個障礙嚟㗎嘛，你不爭嘅事實嚟嘅又係。咁但係我覺得揀得呢部車嘅咧係再求實際啲嘅車主嘅，我自己覺得今代算係成功嘅，即係我覺得同 Touran 差唔多價，我覺得合理嘅。如果同 Touran 差唔多價錢啦，因為佢係各有優勝之處嘅。咁啊，至於車價幾多咧，我哋之後會喺個片尾加翻落去嘅。係啦，暫時仲未知道。開估啦，大家估下先。係啦。